好啦，協議小開，順利埋全部馬匹準備妥當。賽事嚟到第4場啦，2班1800米第1號馬鐵嘅頭關準備。好啦！一開閘嘅時候呢，咁啊同步出閘啊，旺角手呢就依家墮咗後啫。前面快啲嘅馬啦，見到出邊位置有呢個起跑得啦，咁啊大外檔嗰隻呢就喜蓮智星嚟噶，已經第3位啦，就係呢隻醒目精英啊。第4粉紅衫呢就按得美麗，咁啊協議小開依家第5啦，就跟住隻醒目精英後邊噶啦。咁啊再後多少個馬匹呢，先見到呢仲有呢隻怡勝啦，咁啊暫時墮後呢，就係嗰隻旺角手嚟噶。好啦，向住呢個1200米嘅段柱進發啦。前面放頭嘅馬見到有一對㗎，咁啊埋欄位置起跑得出邊就喜蓮智星啊。第3位有按得美麗，內欄第4呢就係呢隻醒目精英啊。再後邊一對啦，咁啊埋邊就怡勝喎，咁啊協議小開呢就喺出邊㗎。殿後嘅馬匹仍然都仲係嗰隻旺角手嚟㗎。好啦，過咗呢個1000米嘅段柱啦，前面一對起呢就喺前面走喎，喜蓮智星喺出邊起跑得內欄第2位。第3位呢就有呢隻按得美麗㗎，再後邊嘅第4啦就係頂頭大熱門啊黃帽仔呢醒目精英㗎，再後邊啦內欄位置尾3就怡勝啊，響佢外邊呢，咁啊就係呢隻協議小開，暫時響尾仍然係旺角手嘅次序喐動上都基本唔係好大㗎。好啦，過咗呢個600米段柱轉緊彎嘅時候啦，前面放咗出嚟嘅馬見到出邊位置有喜蓮智星啊，埋邊係起跑得按得美麗第3，醒目精英呢就唔走入邊啦，走中外檔上嚟㗎啦，再喺佢外邊呢，帶咗個白鼻箍呢，就協議小開，大外檔旺角手都有份衝下咁喎，兜到嚟最後200米到啦，咁啊前面呢，齋推咗喎，呢隻醒目精英已經係騎咗出嚟先㗎啦，協議小開好似衝下都唔係好夠衝喎，埋邊呢仲有按得美麗，中間怡勝大外檔係旺角手啊，最後100零米啊，醒目精英已經係脫穎而出啊，好有機會係再贏㗎啦。第2名嘅馬呢就好接近啦，怡勝跑第2啊，第3就按得美麗同埋協議小開好接近㗎。咁啊結果呢隻醒目精英咁啊成為16蚊咋，最尾原來得翻掹條邊出嚟啊！直情臨尾就好似好輕鬆啦已經。怡勝第2啊，按得美麗同協議小開影相爭第3啊。好啦，醒目精英換敵啊，入直路一望空撳住過晒啦，都唔使騎。第2名啊，怡勝喎，呢啲1800米老牌嗰啲能手嚟嘅，話晒級制長民住啦。第3都仲要睇啊，按得美麗好似高啲。哎呀，入邊嗰隻喎。係咯，哇！嗰隻協議小開騎下，隻馬又閃鬼咗入去咁，又要收正擺正再衝咁，發生咩事咧？嗰度大熱 Q 啊，撻埋，哇！大熱 P 都頂唔住啦係1搭5嗰飯就有22倍喎，哇！好分喎。冇咩好睇㗎啦，呢個巡邏影片。睇下幾快啊！嗱，中間夾咗落去喎，嗰隻旺角手同埋怡勝啊，俾嗰隻按得美麗一起步一擺尾個頭。即係呢個旺角手啊，夾唔夾佢都會喺後面㗎啦。睇一隻按得美麗仲好啦。預咗係咁啦嚇，咁啊諗住可以再快啲，咁佢都決定都係守住喺你啲扣裏之後。白德文話唔准埋你啊，我擬定出嚟㗎啦，咁啊嚇，咁啊後邊啊偉達協議小開又跟住佢啦。阿蔡明少話：喂，咁你走3條出嚟，你都俾翻個窿我啊，你留翻多啲啦咁。一陣先，一陣先，等你走多100-200啊，先至俾你入嚟。呢啲都有啲計謀㗎啦，唔係話。其實唔係，白德文話我唔係唔俾你啊，你自己隻馬都未 settle 好，你前面嗰個扣友又唔走快啲，係咪？其實你睇白德文今場嘅跑馬咧，好小心嘅，望左望右 make sure 話唔好俾人上嚟冚，所以佢一路都唔係貼住條欄，而係守住1碟半。你要過我咩？你出嚟2碟半望空啦！2碟冇機會㗎啦，即係佢係咁樣樣嘅，摔死晒你啲位先嘅。咁後邊偉達話：我冇諗住過你，跟你啫，咁都好合理啊！喺個走位嗰度啊。其實跑馬佢哋啲身經百戰啊、千戰啊、萬戰咁啊，都知道嗰啲走位點㗎啦。其實唔知係咪今場馬少少啊？變相其實佢頭嗰2場賽事嘅醒目精英都會喺直路上遇到意外。今場其實佢一條直路望空順走，唔阻白德文中意幾時發力嘅發力，而家仲未開邊啊！見到。開始嚟啦！以騎2步已經養開晒你哋啦。開始騎啦！而家你見到呢場先跌邊咪好咯？唉，係咁以都係拗痕嘅啫，呢幾下都睇得到㗎啦。要打㗎，因為盡量爭取多啲分數啊嘛。10幾分啦都。
分段時間頭段14秒28，第二段23秒39，第三段23秒08，第四段23秒78，末段時間23秒35，總時間1分47秒88，快過標準時間2線2。